係大家好，阿培，加培帶大家嚟到中山市區最 hit 繁華嘅商場，介紹佢哋樓上嘅住宅就係富日城。咁富日城咧，近排好多業主購買佢哋嘅單位咧，價錢13000幾、14000幾可以買到大裝修嘅單位啦，比之前嘅特價咧平咗1平方有2000蚊落嚟，比二手嘅單位咧平1000幾1平方，所以價錢咧好吸引啊！咁作為中山少數嘅可以做到商場上蓋嘅住宅咧，呢度係具有一定嘅稀缺性。有6樓咧，你就可以逛呢一個非常之新潮嘅商場啦，衣食住行乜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富日城咧，佢係一個大型嘅一個商住綜合體啊，有住宅1期、2期，同埋有公寓。公寓嚟緊6月份咧都會加推出嚟賣啦。同埋有寫字樓，寫字樓只租唔賣，所以呢度咧係積累咗好多嘅人氣啦，好多香港人咧都中意嚟呢個商場去逛街消費嘅，因為香港人嚟到呢個商場去購物嘅話咧，非常之方便啊！佢係搭配有我哋嘅香港環理直通巴士嘅，跟住有我哋市區嘅公交線路，亦都係非常之發達。喺呢個地方咧，我哋揸車大概3至5分鐘又可以去到東區嘅博覽中心。咁博覽中心嗰度咧係有18蚊嘅巴士直接去到深圳嘅，亦都有38蚊嘅巴士直達去深圳嘅福田口岸啦、蓮塘口岸，個關就係香港，所以交通亦都係好方便。喺呢個地方居住嘅話咧，除咗落到嚟自己樓下有咁齊全嘅商業配套之外咧，因為呢度係市中心啊嘛，我哋隔離就係東區，行多幾步咧就有另外一間新潮嘅商場 Coco City， 跟住去啲大型嘅公園咧，亦都有3、4個可以俾到大家去休閒嘅。住落呢個屋苑嘅話咧，我哋出街享受嘅市政配套咧係非常之豐富，同埋我哋去中山嘅高鐵站亦都只需要5至7分鐘嘅時間，去深甲醫院啦，講緊亦都係5至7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所以現時咧3.0嘅呢一個住宅富日城咧，佢因為競爭大做出呢一個價錢清盤價，我覺得係非常之吸引嘅。而家剩低嘅貨數咧，一期就唔多㗎啦，只有10幾套嘅精裝單位，所以陣間咧會帶大家一齊去介紹下呢個屋苑佢哋嘅各種設計方面啦。跟住富日城呢度嘅住宅咧，就2期而家動緊工嘅，但2期咧就未咁快就推出嚟嚇。好多關注2期嘅單位咧，就要等多啲時間。我哋先睇1期。OK， 而家出發。OK， 而家阿培咧帶大家嚟到富日城津裕佢哋住宅1期嘅園區中心。呢度係住宅嘅一個南大門，入到嚟之後咧，兩邊係水池嘅設計。嚟到呢個位咧，就可以見到現時1期佢成個屋苑嘅一個設計。咁成個屋苑嘅1期住宅呢度咧 ，total 係有7棟樓嘅，有5棟住宅咧係做緊毛坯嘅單位，有2棟、3棟、4棟咧就係做緊裝修嘅單位。咁現時1期住宅呢度咧就清盤嘅，剩低嘅套數毛坯加埋裝修咧，總共只有30幾套嘅貨源。咁之前大家見到富日城發出嘅一個推銷廣告咧，就知道佢哋大裝修嘅特價單位1平方要去到16000幾，但近排成交嘅業主好多都係用緊13000幾到14000幾嘅單價就可以買到裝修嘅單位，所以價錢係平咗好多嘅。所以今日過嚟試下呢個屋苑俾到大家去睇啦。咁7棟樓入邊咧，佢每棟樓下低全部都唔做單位，會做翻一個飯會所。擁有各種設施俾到居住喺呢度業主去用嘅。呢個盤咧，佢定位就係高端盤嚟嘅，係一個改善嘅屋苑。嚟到呢個位置咧，大家見到綠化非常之高嚇，成個屋苑嘅綠化率係去到36%嘅。咁講完1期咧，又講翻佢哋2期。2期而家係建緊嘅，好多業主咧都等緊佢哋嘅單位加推出嚟。2期係聽發展商嘅消息都係賣緊啲大面積嘅單位啦，但係2期咧現時都係做緊地庫嘅一個狀態啦，未咁快推出嚟賣嘅。按翻之前嘅手法嚟講咧，都係起承現樓先至開賣嘅。我哋行過嚟呢個位置咧，呢度係設置有我哋去翻商場嘅一個副門口嘅，所以我哋如果揀咗3棟嘅裝修單位，行多10零步咧，已經可以逛呢個大型嘅富日城商場啦。
咁成個屋苑嘅話咧，佢有公寓啦，公寓嚟緊6月份就會加推出嚟。寫字樓咧就係只租唔賣嘅。6層嘅商場咧，我哋住呢度咧可逛街消費，乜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噶啦。大同咧裝修得都富麗堂皇嘅。嗰度係心動，物業費咧就係定價3.4蚊1平方，因為佢而家起緊2期啊嘛，所以佢哋嘅一個管理費咧都係打緊折嘅，85折。而家收嘅一個管理費咧就係3.2蚊1平方。OK， 咁而家就帶大家去睇翻呢度嘅一個整體嘅裝修單位間隔合唔合適，大家即刻去睇睇。OK， 而家阿培咧就帶大家嚟睇翻富逸城遵義3棟嘅示範單位。嚟到3棟，而家大裝修嘅可以俾到大家揀嘅，全部都係集中喺3棟嘅。3棟最高層咧係去到32樓嘅。咁每一層咧就搭配有2部電梯、4套單位，2梯4戶嘅配置。咁大裝修嘅單位咧，亦都只有2個面積可以俾到大家揀嘅，一隻咧就係大面積嘅，做到橫拼嘅，係124平方；而另外一款咧就係細面積嘅，做到99平方，可以做到南北對立雙陽台嘅新房。呢度係公區嘅位置，公區呢度咧係有採光面嘅，所以2套單位佢哋嘅入門位置咧都會比較高猛啊。咁99平方3棟嘅單位咧，呢度如果係而家買咧，大概成交總價138萬，你就可以買到啦。係帶全屋嘅裝修嘅，入門位置咧會有個廚房，廚房嘅空間都會比較足嘅。跟住咧，佢呢間屋咧，如果大家對裝修冇咁挑剔嘅話咧，其實已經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因為佢全屋咧係配置有中央空調嘅。而且中央空調咧，佢係用翻大金嘅品牌，牌子非常之靚啊！客廳呢度咧，發展商亦都係做到背景牆俾到大家㗎啦。所以到期時，大家只需要額外買電視機啦、茶幾啦，以及我哋嘅梳化就 OK 㗎啦。跟住呢個露台咧，就係我哋主露台。佢個廳呢度咧係做到2個露台，做到空氣對流嘅。咁主露台呢度咧，佢嘅開容程度咧，都會比較高，因為前面冇高樓大廈，所以唔會有遮擋我哋嘅視野。買呢個屋苑嘅香港業主覺得最方便嘅就係喺呢度樓下咧已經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站啦，係啦。跟住咧中意去全國周圍去玩嘅業主們咧，去嗰邊咧亦都有我哋嘅中山高鐵站嘅，我哋嘅中山站嗰度係深圳客一嘅一個樞紐站嚟嘅，未來有地鐵，即係2年之後有地鐵，跟住而家有嘅就有輕軌線路可以去到廣州、珠海，有高鐵線路可以去到北京、上海嘅。OK， 我哋嘅客廳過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飯廳啦。飯廳嘅開間咧比我哋嘅客廳咧稍微會窄啲，但係呢度擺一張圓台係冇問題，跟住側邊咧再做埋我哋嘅一個酒櫃。親邊個？OK， 過翻嚟呢個位置生活露台啦，生活露台發展商咧已經係裝埋熱水係俾到業主嘅，跟住做埋一個架，下邊咧就係我哋洗衣機台都係交付標準，望到商場嘅，所以我哋6樓咧逛我哋現時中山最 hit 嘅一個商場過到嚟呢度咧睇翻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大家見到嘅乜嘢咧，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呢度咧就係我哋一間客房嘅位置。每間房咧都係配置有我哋嘅空調嘅，跟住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成間屋最細嘅一間房間啦。咁佢嘅景觀咧同我哋嘅生活露台一樣，望到個園林區同埋個商場嘅。主人房呢度咧就配置有我哋嘅衣櫃，發展商用嘅料咧都係靚料嚟嘅。都唔錯嘅。跟住休息嘅區域咧，佢可以擺到一張米八嘅床啦，跟住做到身邊綠嘅係冇問題。窗面咧，佢個採光面都開得比較足嘅。呢度就亦都有我哋嘅空調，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做到套房嘅。總價大概咧就138萬，折合落嚟。佢精裝修嘅單價咧，大概係13000幾至到14000幾具體要睇翻樓層。上一排咧有個客用138萬買到咧，佢計落嚟嘅單價咧就係13800，而佢成交嘅嗰層單位嘅樓層咧就係18樓嘅。
OK， 咁啊，睇我哋99平方，跟住落嚟睇翻呢一隻大隻嘅124平方。124平方咧，佢就係做到一個橫廳嘅設計，所以佢嘅客廳呢度咧，佢嘅採光面咧係開得好光猛嘅，所以你入到嚟咧會感覺會比較寬敞、比較舒服嘅嚇。所以呢隻單位咧都會有人中意嚇。嗱，嚟到呢個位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景觀露台主露台嘅位置，同我哋99平方一樣嘅朝向。望到嘅視野咧，幾乎都係一樣嘅。OK。咁樓下除咗有我哋雲理嘅香港直通巴士之外咧，我哋如果坐翻我哋中山市內嘅巴士、公交都有好多線路嘅，係啦，所以出行係好方便。可移動嘅嘢咧就唔係交付標準，但係搬唔走嗰啲咧就全部都係交標嚟㗎啦，都係大金品牌嘅一個空調，佢嘅背景板呢度，包括我哋嘅電視機嘅背景板都係交付標準。客廳同飯廳係融為一齊嘅，跟住嚟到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廚房啦，所以佢其實個檔性咧係會比較合理嘅。廚房咧就分為公室分離嘅，兩邊嘅吊櫃以及大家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冰箱嗰啲嘢就冇嘅。OK， 跟住廚房咧佢亦都係配置有一個露台嘅，係啦，露台呢度咧一樣見到嘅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呢度咧就望到些少嘅園林區，園林區佢嘅綠化咧相當之唔錯啊，達到36% 嘅，所以望到啲綠化咧心情都會靚啲。過翻嚟呢度咧就一樣係3間房嘅排布，所以富日城作為 3.0 住宅嚟講咧，佢嘅單位實用率咧唔係佢嘅優勢所以佢現時咧清盤咧先至用到咁低嘅價錢可以俾到大家買到OK。呢度咧就係第2間房，每間房佢嘅空間咧，大家都可以感受下，感覺係唔錯嘅。主人套房咧，佢擁有一個玄關位啦，入到嚟個洗手間咧唔會對住我哋休息嘅區域，所以會起到一個阻味嘅即係阻陰嘅一個作用嘅。呢度主人房佢嘅成個設計咧係做到南北通透嘅，呢度都有窗嘅。大家見到嘅呢啲櫃咧就係交付標準。呢個窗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園林區。打開窗，呢度打開窗咧成間房咧唔使開空調都 OK 嘅。OK， 咁富日城係中山市區一個大型商場上蓋嘅一個住宅。中山有呢隻產品可以俾到大家選擇嘅住宅咧唔多目前只有2個嘅啫。一個咧就係石岐區嘅。石岐萬象匯商場旁邊嘅金鷹半山花園可以俾到大家揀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所以佢嘅一個產品咧各有一個稀缺性。而家2個盤可以俾到大家成交嘅單價咧因為競爭比較大，所以其實價錢都比較性價比。尤其係呢個富日城，佢嘅單價咧大裝修先至做到13000幾就可以俾到大家買到啦。相對比之前嘅價錢咧降咗好多。現時剩低30幾套貨源，大家唔知有冇興趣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嗱聲聯絡阿培可以過嚟現場感受下跟住咧再去比較下啦。OK， 我阿培，如果大家通過阿培成交中山樓盤嘅話咧，我會幫大家咧去努力傾折扣，配合翻大家。咁亦都有內部嘅公司嘅一個回贈福利俾到大家嘅，希望大家可以用到更低嘅成本喺中山買屋。OK， 今集視頻就到呢度，大家下集再跟住阿培嘅鏡頭去望翻中山其他啲屋景啦。下集再見，拜拜。